早2日出咗呢部黑膠線洗機嘅片啦，咁啊代理咧就建議我，喂，不如你加埋個刷啦，刷一刷佢咧，幫下手咧係會再乾淨啲。咁所以我今日咧專登又試多次吓，攞隻舊啲嘅黑膠出嚟，呢隻係陳慧嫻嘅跳舞街，大碟個名叫反叛啊，咁但係Track 1就係跳舞街啦。我認為香港如果你聽黑膠咧，呢隻係必須要收藏嘅，因為跳舞街咧，你用黑膠播放嗰種動態嗰個節拍嘅震撼咁咧，我係夠膽講 CD 同埋串流file 都俾唔到你嘅。加上跳舞街之後咧，就係另外一隻首本名曲《痴情意外》，所以呢隻碟應該唔係好貴嘅，咁所以咧，如果見到嘅話咧，不妨係收藏一隻。好啦，咁我而家咧加埋呢個刷落去咧，就第一個步驟咧就轉咗佢先，個掣一扭，好轉，咁我哋轉咧就刷咗啲塵先啦。代理咧就建議我噴完呢一個清潔劑咁樣噴啦吓，咁再用多次個刷咧就嚟刷均勻佢嗰啲清潔劑，我又試下。好，咁跟住咧，先至咧就再落呢支鼻，拉到去中間啦吓，放低咗佢之後咧，要喺即係嗰啲 track 嘅裏面先至開始嘅。咁我擰多一下個掣，就開始吸同埋抹乾噶啦。見到佢慢慢由內圈，跟住咧就喐翻出去出邊。咁官方嘅數字咧就係大概你清潔一面咧係2分鐘到啦。咁兩面即係4分鐘啦。因為咧佢即係嗰個清潔同埋整乾嗰個過程係一次過。平時啲洗碟機就洗完再乾係分開2個步驟，佢而家一炮過做晒，搞掂啦。咁我哋熄翻佢先，望下乾唔乾淨，係極度乾淨嘅。好，咁如果你對呢個黑膠機係有興趣想好好地咁樣咧清潔下你嗰啲黑膠嘅話咧，咁你可以了解下呢部機或者 WhatsApp 我91913844嘅。